咁呢個環節有啲特別啦，因為有一位重量級嘅嘉賓咧，佢請佢上嚟，咁你等我一陣啊，我好煩。喂，點啊？喂，重量級嘅嘉賓嚟啦，嚟啦！你做乜落嚟啊？哎呀，你捉咁重量級，我唔接你點得啊？喂，唔係啊，你係咪唔記得識唔識過嚟乜我啊？係啊，我會翻嚟識聲。即係佢呢 ？OK， 呢個 OK， 差唔多。係咧，今日有冇聖誕禮物啊？聖誕禮物，係成好似冇準備點出嚟。咁好似我哋有準備俾佢哋喎。啊，好似係喎。咁啊，你都等咗好耐啦，嚟咯！水揮舞太多，觀眾亦搖動，出手可樂榜，多水谷過歌。你想上去邊啊？不管招式再變，變都不該斷片，得真或是不真，亦踏實地練。企好，自己心中有底線，未得真方向走偏。誰話強大全賴流量藏密碼？你分了心，我單臂比你好打。再流動如像眉毛，革命正如像舌頭，心法收到啱數，手法先到家。就望我一橫刀，一下起身即壓倒，做大氣還傾，都要踩到穩水無限度爆煲，在升級到高嘅能推倒，趁我飛茅或剃刀，都自問穿過身的可動。好認真，位位都高手不手就一把兵器，但美學保持不愛不棄。如何要熟習才練成大器？你要飛亦是憑力從地起。人若強大難與佢亦無懼怕，見挑扎招碰力也出劍挑花。話融合磨練難度，過無限預設權路，本領收到啱數即興先到家。就望我一橫刀，一下起身即壓倒，狀態激還激，都要踩得穩水無限度爆煲，才升級到無人能推倒，趁我飛茅或剃刀，都是問穿我手的舞蹈。Do my way, do my way。我相信咧，即係咁多觀眾咧，都時隔咗4年啊！我哋咪4年啦已經。4年21年嘅時候都冇肥過年啊！係，跟住我哋係啦，而家呢首歌，即係今次咧，我想玩少少另類啲嘅風格啦。你知姜濤，終於呢一個位唔使我 handle 啊！你隨便，因為以往有啲嘉賓都有啲怕醜，我都要夾硬嚟。今日你嚟。咁啊，今日喺度嘅觀眾好幸福啦，係咪先？嗱呢首歌咧，咁都未出啦，今日首唱，我覺得係咪多啲歡呼聲先啊？我睇嗰個姜濤嘅試主真係冇一定，大家真係要。哇！我哋個 MV 真係史無前例咁有型，同你講。唔係㗎，腹肌㗎。認嗰個特步嚟㗎，認嗰個嚟㗎，係咪有信心啊？大家係咪好想睇啊？
好意思啊，未有片睇嘅，我仲以為啊，你又想啊 ？OK， 咁啊點啊？因為咧阿姜咧，其實呢排咧大家都知，我都有幫佢排舞噶嘛。咁喺幫佢排嘅時候咧，佢成日咧唔唱嘅，就我喺度唱嘅。跟住佢成日話：喂 Fat Boy 你唱得啦，我唔使唱啦。佢話佢唱咗咁多日，佢而家有少少攰咯喎。真係差唔多，真係差唔多嘅。我想講真係大家排舞嘅時候，真係見到佢係好有中氣地唱嗰首，即係每一首歌，真係你真係好中意呢個歌嘅。喂，大佬，我係你邊個啊？啊，師傅。OK，咁你而家可以正式將個台交俾我唱啦。咁啊，交俾你㗎喎。咁我唞下先㗎咯。你唞下先啦，你唞下先。陣間見你，陣間見你好。定係你做姜濤？好 ，OK， 你做姜濤嘅？我係姜濤。OK，我做翻個平衡先。好啦，你落去先啦，陣間見。可以。姜濤。